咁啊進入我哋呢個 topic 啦，事不宜遲啦。咁啊點樣 ChatGPT 同 Microsoft 嘅 Copilot Program 係會改變我哋嘅工作模式咧？嗱，咁自從呢個COVID 而家我哋其實 pandemic 叫做希望完結啦，咁亦都開始 settle down 啦。咁其實咧衍生落嚟咧就係好多 technology 嘅改變嘅。咁不但止 AI 啦，其實就Tech ABCD 啦，其實都係非常之盛行，有好多唔同嘅 technology 嘅 usage 啦，亦都係爆咗出嚟嘅。咁當然 AI 咧，亦都係呢一期嘅新作啦，就真係大家都講緊 hit 嘅 ChatGPT 啦。咁阿 Frank 可唔可以講一講咧？其實briefly 咁樣介紹一下，其實除咗 ChatGPT 之外，其實我哋要認識嘅 OpenAI 呢樣嘢啦，同埋 Microsoft 啦，其實之間係個關係係點樣啦？同埋即係其實市面上我哋有啲咩需要了解嘅咧？好，唔該晒 Kenny。咁大家好啦，咁我係Microsoft 嘅 Skills 啦，咁都好多謝 JobsDB 即係邀請嚟做一個True and Learn 嘅一個 sharing 咁樣。咁我覺得都希望今日啦，即係一個大家好輕鬆嘅一個交流啦。咁同埋都可以去即係大家交流多少少。咦，究竟其實好似今日嘅題目咁樣，究竟 AI 上面例如 ChatGPT 啊，或者一啲 Copilot 啲新嘅工具點樣去改變到我哋未來嘅工作，或者尤其是係而家我哋呢一個 hybrid 嘅 working 入邊可以點樣幫到手啦。咁可能我喺begin 去講ChatGPT 或者 GPT 呢樣嘢之前咧，咁簡單介紹下其實我哋 Microsoft 係一間咩嘅公司啦。咁等我 share 個 screen 先。好，咁簡單而言啦，咁我相信個 background 上可能即係大部分嘅即係大家嘅都會去上網去揾到啦。咁但係有啲有趣嘅 stat，我唔知大家有冇了解到，就係其實咧喺我哋咁多年啦，即係 Microsoft 咧，其實喺香港啦，尤其是我哋去到今日咧，我哋嘅 coverage 嘅意思就係究竟有幾多個 partner 係用我哋嘅一啲product 啊產品咧，其實已經係有90% 嘅恒指嘅公司啦，其實已經用緊啦，甚至95% 嘅 Fortune 500嘅公司咧都係用緊我哋嘅 cloud 嘅。咁喺呢個位其實我哋都好開心啦，因為我哋嘅 vision 咧其實係希望咧可以去 empower 每一個人同埋每一個機構咧去 achieve more 嘅。咁喺 achieve more 同時啦，咁我哋都會諗緊，咦，有冇一個方法係可以去 achieve more，但係用一個慳力嘅方法咧？咁呢個正咧就係我嚟緊都會去講翻有啲咩嘅工具係我哋去希望可以幫大家係喺工作場所上面啦，係更加有效率嘅。咁當中啦，去講到話其實有呢啲工具之前咧，咁當然要講 why 啦，即係究竟點解會即係需要呢啲嘢，點解會有呢個需求咧？咁好似 Kenny 咁樣講，其實喺疫情之後啦，尤其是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到，其實唔係單止係嗰個可能個工作嘅職位上嘅改變，而係成個工作嘅模式、未來嘅場所咧，都係有好大嘅改變啦。好多嘅公司啦，開始一個新嘅模式係一個 remote 嘅 working， 甚至係而家我哋 post COVID 之後咧，我相信可能好多。即係包括我自己公司啦，其實都係有一個叫做 hybrid 嘅 working 啦，即係一個更加方便嘅模式。咁但係呢一個方便嘅模式咧，其實都會衍生出唔同嘅問題或者 consideration 嘅。咁 based on 咧，其實我哋啱啱 Microsoft 啦，2022咧出咗一個 Future Work 嘅 report 啦，咁入邊其實有百幾頁嘅，大家如果想睇可以上網睇。咁但係我咧喺入邊，我揾咗一個精華，就係話其實究竟喺 hybrid working 入邊，究竟 employee 係最 focus 啲乜嘢咧？咁根據調查咧，其實係有兩樣嘢嘅。第一個就係 well-being， 而第二個就係今日講嘅 productivity 啦。咁其實 well-being 顧名思義，當然就係話，咁樣點樣可以去喺工作上面有個滿足感啦。但係同時間咧，大家可以睇翻個 table 就係咧，原來喺 employee 同埋 employer 上面咧，嗰個 expectation 上面其實可能都會有一個出入喎。咁其實有好多嘅人啦，會覺得，咦，其實 hybrid work 係會令到，我嘅工作效能係更加好啦。咁但係反而可能喺僱主方面都會有個 concern 嘅，就係，咦，咁呢樣嘢究竟我哋係咪真係可以去 ensure 到個員工嘅生產力咧？咁當中呢個 gap 點樣有一個溝通嘅工具，可以令到兩方面都可以有更加好嘅發揮同埋更加好嘅效能咧？咁呢個咧就係嚟緊我會去講下究竟即係 ChatGPT 係其中一個啦。咁但係我哋同 OpenAI 有啲乜嘢嘅服務或者有啲乜嘢嘅 service 係俾大家嘅。
係啊，呢一 part 咧，即係講緊 OpenAI 啦，同埋 Microsoft 啦。其實兩個係兩間公司嚟噶嘛，即係完全係兩個個體嚟噶嘛。你哋其實係喺 under 呢個 Azure 嘅呢個 OpenAI 嘅 service 咧，其實嘅 offering 係點樣？因為市面咧大家都知道 ChatGPT 其實都係講緊呢一樣嘢嘅啫。咁但係其實幾者嘅分別係有啲咩分別喺度啊？好，咁其實因為咧都大家即係會係多聽 ChatGPT，我估相信係因為個應用上啦，即係呢個真係好顛覆到，咦平時原來以往係冇咁強嘅一個我哋叫生成嘅工具啦，一個 large language 嘅 model 啦。咁但係咧其實喺我哋同 OpenAI 嘅合作下面咧，其實唔止 ChatGPT 嘅 ChatGPT 呢度要 clarify 翻就係佢其實都係 under 一個叫 GPT 嘅 model， 而 GPT 嘅 model 其實就係話點樣一個 large 嘅 language model 不斷透過機器學習去可以去做一個更加好嘅對話啦。如果用喺 ChatGPT 上面，咁但係咧其實仲有另外幾個 service， 可能我都可以簡單去介紹俾大家嘅。咁分別就係GPT-3我知已經過時啦，咁而家去到4啦，咁但係功能上其實類似嘅，而同埋仲有 Codex 啦，同埋 DALL-E 嘅。咁呢度我下面咧就會分別去簡單介紹下各自嘅功能啦。我知道應該在座啦，會有啲係已經聽過，咁但係可能有啲未了解咧，咁我都可以再講多少少。咁首先係 GPT 呢個 model 上面啦，咁其實咧呢個咧一陣都會即係相信會有啲 case 可以分享翻，就係其實點樣可以喺工作上面其實去減散一啲嘅唔同嘅 admin 嘅 work 啦，例如果大家可能有用過或者類似嘅工具嘅話，都會知道佢 summarize 嘅能力好勁啦，或者佢去一啲 keyword 去即係去攞翻出嚟嗰時都係好強勁嘅一個功能啦。咁呢個咧係 GPT 上面一個嘅非常之厲害嘅應用。咁第二個咧就係 Codex 啦。咁呢個就可能少啲人聽過，就係咧一個點樣去 generate coding 嘅。咁以往即係大家如果有做過 coding 就知道，我要去揼一 set code 然後要 debug 咁樣啦。咁但係咧喺 Codex 入邊咧，其實佢就好簡單，你俾一個指令之後咧，咁佢就幫你 generate 個 code，然後就去做到你想要嘅一個效果啦。咁第三咧就係叫 DALL-E 啦。咁 DALL-E 咧就係圖像生成啦。咁但係咧呢度有一個特別嘅 features 嘅，就係咧以往一啲圖像生成，大家可能會見到其實佢都係網上去收集翻嚟噶嘛。咁但係呢個 DALL-E 咧，佢會根據你獨特嘅 prompt 咧，去整出世界獨一無二嘅圖案嘅。係啦，只要你嘅 prompt 係有稍為唔同，例如而家我哋見到係一個fire with vibrant colour 啦，咁但係可能你改少少嗰個 prompt 嘅話咧，已經係完全一個唔同嘅圖案。呢個都係未來，例如話可能一啲 design 上啊，即係我想象到咧 design 上或者係一啲係即係可能係PowerPoint 上面嘅應用咧，其實都係非常之厲害啦。咁仲有 ChatGPT 唔使多講啦，對話上面一啲嘅生成功能啦，點樣可以去提高到嗰個chatbot 嘅效能啦等等。咁呢度可能我 stop 下先，咁睇下可以一陣可以再 share 多少少。係啊，因為其實咧喺即係喺 AI 嗰個世界度咧，即係應該話喺 OpenAI 呢一個 service 嘅 model 裏面咧，其實都有好多唔同類型嘅嘢啦。咁亦都想問一問觀眾啦，其實你哋大家咧開始用緊 ChatGPT 或者用緊類似嘅 program 未咧？咁樣嗱，唔係淨係 ChatGPT 嘅，而家我就咁寫咗喺條問題度喺個 chat room 度，咁啊想大家咧填翻1或者2啦，1就係 yes 啦，2就係no 啦，未開始用啦。嗱，我都聽講咧，嗱正常咧，正常途徑咧就應該係頭先有訪問過阿 Frank 嘅，係正常途徑應該係點樣用啊？咩位度有得用啊？係有提示，我都好奇，即係1係有用過啦，2未用過。其實而家咧係有市面上有2個方法嘅。咁第一個啦，相信我舉即係一啲其他嘅 apps 啦，例如 POE 咁樣啦，呢啲 apps 啦，咁佢哋即係一啲市面上可能大家會經常用嘅一啲呢啲即係可以用到 ChatGPT 嘅功能咧，其實佢係咧喺 OpenAI 攞咗個 API 出嚟嘅，係啦，然後套用喺呢啲 apps 嗰度啦，呢個係第一個方法，所以 that's why 點解我相信係啦，即係我相信係 deploy 啦，即係有個觀眾有講到，咁第二個咧就係透過我哋 Microsoft 嘅 Azure 嘅平台去用嘅。係啦，咁我哋 Azure 嘅平台就係你基本上如果你 subscribe 啦，咁然後咧當然經過一啲 process 咧，咁就可以去用到喺我哋嘅雲端平台上面去用 ChatGPT 或者呢一啲嘅 service 嘅功能。咁但係咧有個重要嘅點就係暫時啦，即係我哋好多唔同嘅 case 咧，大部分咧都係一啲企業啦、
公營機構啦，係啦，咁都會可以去 subscribe 呢個 form 嘅。咁所以 individually 我相信暫時應該比較少人啦去 access 到呢樣嘢啦。咁但係你話可能你之後會唔會做呢樣嘢？我未必 guarantee 到啦。咁但係as the end 咁我哋都想令到成個 technology accessible 嘅。咁一陣其實都會去 share 翻一啲嘅startup 啦，一啲公司嘅 example，佢點樣運用ChatGPT 嘅。係。咁啊，而家 so far 都有人答一嘅，即係都有見到嘅，都有啲人係可以有機會用到啦。咁啊，可能係用緊呢個 VPN 啊跳過咗啦。咁啊，亦都即係如果係要等緊或者 plan on 等緊嘅話，其實都應該要了解其實 ChatGPT 或者 AI 呢個功能其實係可以點樣幫到件事啦。咁頭先都講翻咧，即係pandemic 呢樣嘢，即係accelerate 咗好多，即係個成個 AI 嘅盛行啦。咁你覺得喺邊一方面係影響到個 productivity 同埋個 efficiency 咧？即係你點樣可以利用到，即係 in short 就係點樣可以利用到呢種 AI 嘅 technology 喺邊一方面會有 impact 咧？好。呢個咧我相信係其實 AI 唔係呢幾年嘅事嚟嘅，即係 it's not new 啦，即係。其實以往都有呢樣嘢啦，好多年前咁，但係可能我覺得最 concern 嘅或者未去到而家咁一個 disruptive 啦，我哋所稱，咁就係因為佢嘅 application 上面係咪即咁 powerful？即係我相信呢個，尤其是喺我哋 workplace 嗰邊係更加顯而易見啦。咁不如我直接用一個 example 去係啦，一個嘅我哋嘅 partner 啦，佢究竟點樣運用？咁相信咁樣會更加易明嘅。係，等我去。係好，OK，咁呢度咧，呢個係我哋其中一個 partner 啦，叫 KBQuest 啦。咁其實呢條片喺 YouTube 都有噶啦。咁但係咧，佢非常有意思就係咧，佢將 GDP 啦，當然佢就係 subscribe 咗我哋 Azure 嘅 OpenAI 嘅平台啦。咁點樣去 merge with 呢樣嘢，然後融入喺佢公司嘅業務，令到究竟係咩範疇入邊佢係幫到喺 workplace 上面咧？咁不如我而家就播條片啦。Complaint management has long been a challenge for lots of public organizations and enterprises, as they are received anytime, anywhere, literally anywhere. But luckily, nowadays we have AI to help us with this. Whoops! So basically, when a new complaint is received from whatever channels, a report like this will be at hand instantly. Automatic categorization, severity level detection, case routing, key point identification, AI summarization of the incidents, and even a suggested complaint reply. With GPT and Azure OpenAI Service, complaint case record in any format can be promptly turned into a comprehensive report with every critical information identified. And in here, all we need is simply the original complaint call recording to make the magic happen. Our AI complaint management solution, which is built on Azure and GPT, helps organizations fast-track the end-to-end complaint handling procedures, so they have higher productivity, shorter response time, and more happy customers. 係啦，咁呢一個好顯而易見咧，就係用喺一個 complaint 嘅 system 啦。咁唔知我相信其實可能如果係做 sales 啦，或者係一啲 customer service 嘅一啲嘅即係嘅同事啦，其實都會接觸過就係其實有時喺 classification， 例如話你要分嗰個究竟投訴嘅種類啊，然後又要覆個 email， 可以用成日噶嘛，即係呢樣嘢。咁但係呢一個嘅 system 咧，大家頭先慢慢即係都見到就係佢自動去幫你分晒類。然後幫你去 suggest 埋點樣覆 email， 咁大家可以諗下就係其實佢慳咗好多部分，但係呢個係咪代表話，你唔使去繼續做咧？又唔係嘅，但係反而係你做嘅工作咧，可能之後就係 review 翻。例如佢係 suggest 咗個 email， 咁但係可能有時，例如話人同個 client， 可能你比較熟悉嘅，你知道本身可能大家溝通嘅方式，咁可能未必個 system 俾到最準確，但喺 information 上面其實佢就好
快啦，咁同埋佢就好快可以幫你去 categorize 嗰個程度上嘅嘢。咁呢個係我自己覺得都係一個幾好嘅 showcase，係究竟工作或者係一啲業務上面啦，點樣去減散一啲嘅時間咁樣嘅。呢個係直情係天堂嚟添啦，呢個天堂嚟嘅，即其實係夢想地嘅工作模式咧，直情係去幫你分埋類啦，佢已經係幫你做埋個分析，而幫你答埋啦。好啦，咁但係幫你答埋嘅期間，都係仲係有人嘅分析、人嘅元素喺裡面噶嘛，呢個不少得噶嘛，係咪？係呢個其實都係我哋好想講，就係因為我哋都知道呢樣嘢啦。其實同時間都會有好多人 concern 嘅，就係話呢樣嘢會唔會 replace 自己咧？係啦，咁呢個位，但係我哋可以諗下就係其實由一開始 AI 出嚟嗰陣時咧，其實都衍生過呢個問題嘅。係啦，即係都會好多人諗呢，其實呢樣嘢會唔會 replace 咧？咁但係除咗可能 common 大家會講啊，其實會有新嘅工種之餘啦，其實可以喺另外一個角度諗，就係呢樣嘢幫你慳咗嘅時間，其實你哋可以即係大家啦，係可以用翻一啲本身你哋剩餘嘅時間，點樣去令到你嘅 work 係更加有效，或者可能我舉一個好簡單嘅例子，可能按照你同 client 嘅 meeting，會唔會可以有多啲 in person 嘅 meeting 咧？即係除咗 email 上面嘅來往，點樣去 build 一個更加好嘅 relationship？呢個 GPT 係俾唔到噶嘛，因為始終係人與人之間嘅溝通。咁所以我哋會好形容為一陣都會講另外一個我哋嘅 tools 啦，即係 Copilot 啦，其實係一個 tools 嚟嘅，去到 at the end of the day 科技。咁但係點樣去善用佢啦？點樣可以知道？所以要了解佢啦。咁係希望呢樣嘢可以幫到我哋工作做得更加好。因為其實 GPT 咧，即係我自己有用過啦。咁其實我見到佢係好 powerful 嘅，因為佢個資料嘅整合啦，佢直情係做嘅 research 啦，你基本上係好似做完一個大學嘅論文，都係講緊係幾分鐘嘅時候，其實佢已經可以 generate 晒，或者喺網上面搜集咗好多大量嘅資料出嚟，即係其實基本上係 email 都唔使打嘅，甚至乎有一啲嘅 framework 咧，你唔識做，你唔識諗，或者你要去 research 嘅嘢咧，你基本上都掟上去，佢就已經即刻翻到嚟噶啦。咁又的確咧係嚇怕咗好多人嘅，嚇怕咗好多公司，因為你知任何改變啦都會即係震到噶嘛，即係特別你而家係講緊改緊人嘅做嘢方法啊嘛，咁係時間係快咗，但係同時間有啲好 tedious 嘅工作係咪就會令到佢 replace 咗咧？咁嗱，呢條問題咧都好想問大家嘅。Do you believe that AI technology 嗱就唔係淨係 limit to ChatGPT 嘅，即係 AI 呢個 technology 會唔會 replace 你嘅 line of work 嗱？可能好闊嘅，大家嘅工作可能好不一，會唔會有一啲嘅工作係你擔心將來係會 be replaced 咧？嗱咁嗱一就係 yes 啦。咁我都想你哋 yes 嗰啲咧，即係一嗰啲咧，即係如果可以嘅話咧，透露一下 replace 個工作會係啲乜嘢咧？係啦，就喺個 chat room 度可以分享下俾大家聽，大家一齊憂慮啊嘛，大家一齊憂慮，大家諗下，文職好 general，文職成個文職掉走去，會唔會啊？會唔會啊 ，Frank？copywriting 都幾驚啊，其實 editing 呢啲幾驚啊。即係我有聽啊。文職好，再睇下先。我見到大部分都係會 replace 喎，即係會覺得係嗱呢個其實我覺得啦，即係有一啲行業咧的而且確係比較即係如果對翻個行業嘅人嚟講係比較有危機嘅。係的而且確嘅，咁呢個毋庸置疑啦，即係就算即係冇可能去話其實所有工作咧都會維持嘅咁樣，咁但係我會覺得就係例如話我用翻文職做例子啦，咁文職其實有例如話你疫情前後咧，其實有好多工種都轉型噶嘛，係咪先？咁係咪話一啲可能例如話 copywriter 呢啲可能？佢係代替咗呢樣嘢，咁但係其實嚟緊會唔會有啲新嘅工種咧？而家我相信大家會少聽，係因為咧成件事發生得好快啊，係咪先？即係快到我出，其實 GDP3已經係幾個月前啦，而家已經4，咁快到就係有個位，即係例如話你工種上面其實個配合或者政府嘅配套其實係要 take time 噶嘛，係啦，咁所以呢個，但係
我完全明白咧，係即係呢個嘅 concern 嘅，係因為除咗一啲企業之外啦，或者係我個 role 上面咧，有時會接觸到一啲學校啊等等啦，咁都會諗緊，咦，其實究竟未來仲有啲咩 skills 可以俾學生咧，或者係工作上面究竟可以點樣去幫大家保持競爭力咧？咁呢個都係一個問題，同埋一陣我都希望啦，即係可以去解答到啦。咁但係其實都會驚嘅。咁我覺得就係點樣去不斷裝備自己啦。咁同埋至少了解咯，了解呢樣嘢。因為有朋友做 editing 嘅。咁喺啲傳統嘅媒體啦、報紙啲咁嘅媒體啦，咁其實佢哋都有 voice up 話喂，其實而家有 ChatGPT 真係唔使我噶咯，即係佢基本上已經可以做 editing 嘅工作啦，甚至乎係有一啲已經可以作到嘢出嚟啦，仲係好大篇幅噶啦。基本上佢都已經你作完又作，作完又作，作完又作，你都唔需要嗰個人類，仲要可能個上司會同你講話作5篇出嚟。咁可能仲會俾翻啲氣個上司受，但係其實你抌落去呢個指令抌入去個 ChatGPT，其實根本佢又唔會受氣噶啦，就1、2、3就俾咗5篇嘢你，仲要好快添，咁仲要快過人類好多添。咁呢啲位其實對佢哋嚟講係真係有一個恐懼喺度嘅。咁但係我好認同阿 Frank 你所講，就係話其實我哋都需要去 upskill 自己啦，甚至乎我哋懂得任何 change 都係㗎啦。其實以前我哋冇手提電話，去到有手提電話，去到其實啲手提電話其實係用 apps 㗎啦。咁去到我哋慣咗用 apps，其實都取代咗好多嘢啦。但係同時間亦都生咗好多唔同嘅行業出嚟啦。咁會唔會可以阿 Frank 你再講係有冇啲 best case 出嚟，可以即係大家分享下，即係了解多少少個 benefit 喺邊度啊？OK， 等我再 share 埋好啊先。好，咁呢個咧我未必播條片啦，咁但係按第二個應用啦，即係究竟GPT 啊 ChatGPT 點樣去喺場所上應用？咁頭先講咗 complaint system， 咁我哋另外一位 partner 咧，其實佢哋咧呢個就非常之直接啦，就係ChatGPT 大家一諗到運用喺咩嘅功能上好咧？咁當然就係 chatbot 啦，係咪先？咁所以我哋其中一個 partner 咧嘅 AsiaBot 啦，咁佢其實就係去利用呢個嘅chat 即混合咗我哋嘅 Azure 啦、OpenAI 啦、ChatGPT 嘅功能啦，點樣可以去提供一個更加 tailor-made 嘅一個 conversation 俾顧客嘅，係啦。咁但係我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到一個位就係咧，其實咧去到最後，無論係呢一個嘅 showcase 又好，或者前面嘅 showcase 都好，有一個好緊要嘅 element 喺入邊，就係人嘅。係啦，如果冇咗，因為我哋諗下，如果係冇人嘅話，其實呢一啲工具其實唔需要提供呢啲相關嘅服務啦。而點解有呢啲服務，就係令到人其他顧客其實嗰個滿足感更加高。咁但係去到 at the end of the day， 其實即係呢兩個嘅 showcase 啦，咁其實都係希望去帶出就係我哋即係而家講咗幾個月啦，我都唔希望喺呢度可能淨係話去大概講一啲功能，反而都會想大家一齊去 brainstorm 或者一齊 explore， 就係其實除咗呢兩個 case 之外，其實喺工作上有啲乜嘢嘅 use case 又可以用到咧？咁 as 我哋即係我哋公司啦，其實我哋都係希望去見到更加呢啲 showcase 嘅，因為 at the end of the day， 我哋都想知道每一間公司有唔同嘅需要啦，唔同嘅顧客啦，點樣可以係利用到呢個工具去促進到個效率之餘，同埋可以去令到其實本身頭先其實都有講到，就係用翻你慳咗嘅時間去做更加多其實需要 human center 嘅 work 嘅。咁呢個位就我哋希望可以去帶到出嚟啦。咁但係即係又講翻啦，即係聊天機器人 chatbot 呢樣嘢就梗係直情係佢開正嗰範添啦。我真係覺得喺 ChatGPT 有呢一個 function 就更加好啦。咁但係我都相信仲係有一啲嘅，即係除咗頭先講嗰個係文職啦，即係或者係一啲嘅 checking 啊、editing 啊嘅 verification 啊，其實喺成個 workflow 咧 AI 其實係有喺邊啲位置係有影響咧？好多謝 Kenny。咁如果係講到 workflow 咧，咁我就要去講另外一個嘅工具啦。我相信係啦，因為嚟緊呢個工具咧，就正係大家經常用啦嘅Microsoft 365啦，Word、PowerPoint、Excel， 當然唔止啦。點樣係融入埋我哋呢一啲嘅 GTP 嘅元素、AI 嘅元素，去令到個 workflow 即係而家係兩樣嘢加埋一齊。
呢個其實呢個嘅 Copilot 啦，即係嚟緊我會介紹過咧，其實就係有 GPT 嘅元素係加入咗落去嘅。哇，好強勁喎咁樣。係啊，係啊。即係佢即係成個 Microsoft 嘅成個 suite 嘅所有嘢，即係個 PowerPoint、Excel 呢啲全部都係有 AI 嘅元素喺裏面。有。咁幾時會有啊？因為我哋大家知唔知㗎？係呢個咧都喺呢度咧就要我哋呢邊咧都 guarantee 唔到個 timeline 上面嘅。係啦，因為咧即係呢個都可以 open 就其實暫時啦，即係 Copilot 呢樣嘢啦。咁其實咧，大家如果有見過，其實都唔係好多 showcase。點解唔係好多 showcase 咧？因為其實而家都係只限幾間嘅公司去使用咁樣。係啦，咁但係你話 timeline 我講唔到啦。但係你話最後其實會唔會去到全部嘅地方或者係唔同嘅地方都用到？我相信係會嘅，因為呢個都係即係我哋既然有呢個工具啦，點樣令到大家 access 啦，都係會去希望做到咯。咁但係。係啦，喺呢個位暫時就講唔到 timeline 住啦。好啊，好啊，你可以介紹俾我哋睇啊！即係其實我哋都好想知道，其實 Microsoft 咧本身已經係好進入我哋嘅 corporate 嘅 space 㗎啦嘛，即係基本上每一間公司你都一定係要裝，你走唔甩㗎啦。咁喺裡面點應用咧？好，咁呢個咧都係即係嚟緊都會想講 what next 啦，即係大家聽 ChatGPT 已經聽到，哇，好勁啦已經。咁點樣可以更加係喺工作上更加幫到自己咧？咁呢個咧就係嚟緊我哋就係一個嘅係啦 Microsoft 365嘅 Copilot 啦。咁呢個咧首先唔知大家了唔了解點解會有 Copilot 呢個名？咁其實咧我哋自己啦都覺得其實呢個名係非常之好嘅原因咧，係因為咧。佢係你嘅副駕駛啦，佢 assist 你去做得更加好。點解唔叫 pilot 咧？係咪先？而更加就係佢去點樣可以輔助到你完成一啲嘅工作。咁呢度咧，因為有太多嘅工具咧，其實係會用到即係會有 Copilot 啦。我就咁講 Outlook 啊、Teams 啊、頭先 Word、Excel 啊、Excel 啊、PowerPoint 啊，甚至係一啲例如話唔知大家有冇用 Power Platform 啦，係啦，呢啲比較係 local 嘅工具，其實都會融合到嘅。咁但係呢度咧，我會反而簡單咧去 show 幾個 example 啦，即係費事太長啦。我會 show 下 PowerPoint 啦，同埋 Excel 究竟用咗 Copilot 之後嘅嗰個功能嘅威力係去到點樣咧？咁等我俾呢度。Now let's say you're getting ready for your customer pitch meeting. Everyone is at a moment when they wish they could turn their proposal into a customer-ready presentation without having to start from scratch. Well, guess what? Now you can. Using just your own words, Copilot can translate Word into PowerPoint, and it can also translate PowerPoint into a Word document. Now you have a professional-looking presentation that you can hone and polish. Let's say you want to add a slide. Give Copilot some quick instructions. There it goes, ready for you to review. So this slide is too wordy. Let's ask Copilot to make it more visual. I'll give it a few seconds. And check this out, Copilot can even animate the slide. It gives it a professional design treatment in a single click. But it doesn't stop there. Copilot can even generate speaker notes. No, I'm serious, speaker notes. It's not only a time saver, it's helping me be a better presenter and close this deal. 好，呢度啦，即係大家係啦，即係我相信我見到 Kenny 咧，你都已經係哇，犀利啊！呢個犀利啊！係嘛？即係因為有好多 speaker，其實佢哋即係要去 prepare 個 PowerPoint，當然啦，佢哋 prepare 呢啲 PowerPoint 通常都係去做一啲 presentation 啦，無論你係 internal、external 都好啦。其實你嗰個 speakers notes 咧嗰 part 仲可以 generate 出嚟，已經好誇張㗎啦。係啊，即係我都有諗過就係哇，其實之後基本上咧個 PowerPoint 我係即係大家啦，係真係可以去。即係減省好多時間去做啦，咁同埋有一個咧，呢一條片冇講到，但係我覺得都好有趣嘅功能，同出邊有啲其他嘅 app 有啲唔同，就係咧，有時我哋 generate 咗一個咁樣嘅 PowerPoint 啦，可能大家都有用過，即係一啲咁樣嘅 customize，咁但係有時就會諗，咦，我可唔可以用翻同之前一啲 PowerPoint similar 嘅一啲 style 咧？即係有時因為你 similar style 咁，但係你俾嘅 points 未必 ensure 到噶嘛。咁呢一個位咧，其實嚟緊即係呢個 Copilot PowerPoint 咧，仲可以就係你可以 insert 以前你 PowerPoint， 然後佢就會跟翻你以前 PowerPoint 嘅 format 嘅 style 去整翻你嚟緊新嘅 PowerPoint。咁呢嗰個位，我覺得去到極致就係佢真係完全係 customize 咯，唔單止係個 design 上，而係
每個人嘅 individual 嘅需要，甚至係可能我想用翻以前個 style 嘅 PowerPoint 都可以咁樣去 match 埋。好快啊，好誇張啊！呢個事件，隔離仲要係即係你由字變圖，圖變字嗰下，仲係又係誇張嘅。呢個可以做到嘅話，咁但係我又想問啦，即係佢你打咗個 instruction，個 instruction 都要出嚟噶嘛？即係你覺得係人出嚟噶嘛？即係你冇可能唔 input 啲嘢噶嘛？係嗱，我近排咧我就睇個新聞咧，係叫好似 Auto GPT 咁樣嘅，即係好似係就咁講就可以 generate 呢啲唔同嘅圖案，但係呢個咧我唔肯定嘅，即係我係純粹 news 有聽過啦。咁但係如果係一個比較 feasible 啦，即係當真係嚟緊會比較快發生嘅情況咧，就係好似 Kenny 你咁樣講嘅，其實都要有個人要打個 prompt， 要打個指令，即係呢個可能大家都會成日聽，但係我覺得好多人會忽視咗一樣嘢，就係呢個嘅 importance 嘅，即係其實。因為個 prompt 係你只要稍為有啲唔同咧，其實 generate 嘢嘅唔同，即係 generate 嘅內容都會好唔同。所以咧，呢個我都有即係同一啲唔同 partner 去傾嗰時咧，就係話你要知道你自己問啲乜嘢，你要知道你自己想要啲乜嘢，呢個係好緊要咯。呢個係我用嘅時候，我都發現有呢樣嘢嘅，即係你要去你要俾咗個種先噶嘛，即係佢其實 ChatGPT 佢都需要一個 background 噶嘛，而你俾咗個 background 佢 and then 你再俾一啲 instruction 佢，先至會有個 knowledge base 喺度做嗰樣嘢嘅。如果你就咁即係完全個 instruction 係冇餡嘅時候咧，或者你根本連個題都冇開到俾佢嘅話咧，基本上佢係俾唔到嘢你。俾唔到個啱嘢嚟嘅，所以你個 instruction 或者你要去學呢個 tool 嘅時候咧，基本上要去俾 instruction 都要好精準。其實係嘅，因為我都即係當然有用過啦。其實係唔簡單嘅，即係啦，即係唔簡單個位就在於係因為無論係因為平時咧，大家諗下，例如話我用 slide 去為例啦，大家可能會有個 story flow 噶嘛，你整一個 PowerPoint。咁但係而家咧，你要用可能短短嘅 instruction 去整理你嘅 story flow， 你嘅 PowerPoint 想呈現嘅嘢，呢個係所以係要所以我都會話就係唔係 replace 人咯，而反而你嘅時間就係點樣去諗呢啲 points 嗰陣時，可能就令到你去做到一個更加好嘅 slide， 更加 custom、更加 tailor-made 嘅 slide 咁樣。我哋去做即係我自己都係個 trainer 啦，正如我頭先所講啦，我哋去做 presentation 嘅時候咧，係好講我哋 deliver 個 message 係咪好精準、好簡短啊、好精簡，而好多人咧，因為佢哋可能想講好多嘢嘅關係咧，其實係摸不着邊際講咗個故事出嚟嘅，咁但係。呢一樣嘢係喺 AI 呢個世界唔 work 嘅，你打個故事落去咧，佢係好難可以 generate 到一個好精準嘅圖啊。咁若果你係俾一個好 clean 嘅一個 message 嘅時候咧，或者好 effective 嘅 message 咧，咁基本上你個圖就會比較精準啲咯，或者你出嚟嘅嗰個 outcome 亦都會精準好多。咁但係我又想問一問啦，即係譬如好似嗱頭先見到嘅係字變圖啦，咁圖嗰樣嘢喺翻 Microsoft 嗰啲有 copyright 嘅圖出嚟啊，定話其實佢 gen 一啲新嘅嘢出嚟咧？好，呢個係一個 good question 嚟嘅，因為係啦，即係好多其實都我哋做一啲 workshop 嗰陣時都有問過 copyright 呢一個 concern 嘅，係啦，to be honest 咧，呢一個其實我哋 as 一個 vendor 啦，即係我覺得應該咁樣答就係話，我哋其實都有見到一啲 case 咧，其實喺美國啦嗰邊啦，都係有一啲有一個插畫家。咁佢就係投訴緊 AI 咧，用咗佢嘅類似 style 嘅圖，係啦，咁然後佢就去做，即係去有呢個嘅 sue 啦。咁而家係進行緊嘅。咁但係我會去講就係話，其實因為呢樣嘢太快，而其實所有新嘅嘢嗰陣時咧 ，regulation 都係逐漸去推緊噶嘛。咁所以喺呢個位，我好難去講就係話，其實呢啲你用唔用得，或者係呢個係咪 copyright 會中咗啲乜嘢咁樣，係好難講，係因為暫時都冇一個 framework， 冇一個框架。咁 that's why 其實我哋更加重視啦，即係 AI literacy 咯，就係大家點樣有呢個工具，你有啦，點樣用得好咧？
係啦，呢個位係即係我哋係希望可以做到啦。咁同時，如果係一啲 regulation 上或者係Kenny 你啱啱講 copyright 呢啲咧，咁的而且確就要即係要睇翻時間啦，即係要睇翻相應嘅一啲唔同嘅配套啊 regulation 去配合翻咁樣。咁呢度我哋就真係當地嘅政府啦，係啦，即係每個政府去到react 到呢件事嘅時候，亦都未必一樣啦。咁當佢有呢個 compliance 嘅時候，我相信一定會有一啲嘅指引，有啲 instruction 出嚟嘅。咁但係即係我直情喺網上面見過咧，即係啲人係點樣開始用 ChatGPT 揾錢咧？佢直情係自己 generate 一個 storybook 出嚟，佢再即係佢叫ChatGPT 去寫一本書出嚟啦。咁佢就真係寫一部好簡單嘅啫，即係可能兒童嗰啲，即係幾版紙可能已經完咗呢件事㗎啦。And then 再叫佢哋 generate 啲圖出嚟，而嗰啲圖就夾咗落去嗰啲字度。就形成咗一版版嘅小朋友嘅 storybook。咁當然小朋友 storybook 就係一幅大圖，就好少嘅字已經夠啦。咁但係佢哋已經諗緊呢啲咁樣嘅事情去揾錢啊。咁當然啦，即係呢啲亦都引申咗好多問題出嚟，就係copyright 無論係個圖或者係一啲嘅字文字上會唔會可能係抄咗咧咁樣。咁呢個係一個好大嘅 question mark 嚟嘅，亦都係留翻俾當地嘅政府啦，一定。係嘅，呢個都要係咯，即係要 take time 咁樣去做咯。但係好 powerful 嘅，即係我哋見到呢啲嘅即係 tools 啊，開始融入個 PowerPoint 上面，更加係 powerful 啦。有冇其他一啲嘅 example 可以再 show？當然有啦。我睇下先時間上，我諗緊我 show Excel 定係 Team？我不如我 show 個 Excel 咧，因為大家可能多用少少係啦。等啊，好，咁呢度我就都播啲片先。You start by asking Copilot to analyze the data and give you 3 key trends. Within seconds, you've got what you need. But you want to drill in. You ask Copilot a follow-up question about one of the trends. Copilot creates a new sheet, helping you better understand what's going on with this customer. You ask Copilot to visualize what contributed to the decline in sales growth this period. Copilot adds a little color to make the problem jump off the page. Now you want to dig deeper and ask a follow-up question. Copilot not only answers your question, it creates a simple model of the scenario, and even asks if you want to learn more about what it did, with a step-by-step breakdown. Finally, you can ask it to create a graph of your projected model. Copilot turned a sea of data into clear insights and actions. 係啦，即係呢個咧，我相信又係一個好 powerful 嘅嘢，就係咧，大家一睇就會知道，咦，咁以後 Excel 係咪唔使打 function 啊？唔使記啦，係咪咧？即係唔使用 function 咯。咁我相信對好多人嚟講係一件好事嚟嘅，係啦，即係咁但係呢個又去翻頭先個位，即係 Kenny 頭先我哋都有講到，就係話，呢個我覺得係 Excel 更加顯然就係咧，佢比起 PowerPoint 更加需要一個好清晰嘅 prompts。係啦，即係你可以想象就係，如果我本身例如話我唔知道 Excel 有啲 sum up 嘅 function 啊，我唔知道原來係可以去即係可以去做 VLOOK 啊，即係呢一啲嘅 function，其實我問唔到一啲我真係想要嘅data 或者個 insight 咁樣咯，呢個位。但係你基本上係由最 raw 個 data 嚟變出嚟喎。嗱，我見到你頭嗰版咧係最頭嗰版係啦，一開始呢一版係由呢一版出嚟喎。咁即係其實佢由 raw data 已經開始講緊話我點樣可以將佢derive to 一個 report 喎。即係一個 chart 噶咯，由個 raw data 變 chart 嗱。首先呢件事咧已經可能慳咗好多 intern 嘅錢啦，好多 part time 好多 intern 嘅錢啦，好多亦都應該咁講啦，亦都慳咗好多時間。佢哋 instruction 咧其實好多，因為 management 咧其實好多時係要睇
嗰啲 findings 啊嘛，即係你開始去到後邊少少咧，就係話我 compare Q2 to Q1 或者可能對比翻上一年嘅同期係點樣嘅數字咧，有冇升幅咧？點升法咧？個 trend 係點樣咧？我哋有冇 prediction 咧？後邊係點樣咧？咁呢啲係 management 問嘅問題嚟嘅。咁但係喺呢啲數字喺雲嘅數字裏面咧，就一定中間有一個人咧去 interpret 呢啲數字噶嘛，而呢一個過程咧係好耐噶嘛。即係呢件事件仲要係唔準噶嘛，人係真係有好多時喺呢啲位咧係唔準，同埋咧，我想講咧，佢哋係好容易可以 manipulate 某一啲數字嘅，佢有個 data 嗰個 data read 係未必係一樣嘅。咁而 management 需要知道咧，就係點樣去將呢啲數字嘅嘢咧變成一個文字，變成一個 story。而storytelling 咧 of 呢啲咁樣嘅數字咧係好值錢嘅，即係近年係好值錢嘅。咁你呢一個 function 咧，基本上已經 KO 咗成件事啦。呢個係好 powerful， 我真係覺得好 powerful。係，即係好似 Kenny 你咁樣講，就係佢有兩個特徵，真係好強，就係除咗佢係 raw data 啦，去分析數據之餘咧，係佢 visualize 埋嘅，即係頭先一啲 diagram 咧，呢個係的而且確係好強勁啦，同埋我暫時我覺得 Excel 呢個咧係除咗呢個啱啱頭先條片咧，如果真係有得做嘅話，我覺得係可以再 explore 多好多嘅，即係按有啲係無論係你 final report 啊嗰啲嘢咧，其實可以去諗下，可能可以 generate 更加多 insight 咯。即係有時我哋會去睇漏眼噶嘛，但係因為你機器係不斷學習咧，佢可能睇到一啲 insight 本身我哋係好難去 figure out 咁樣。係啊，做好多 marketer 咧，其實都marketing 呢個行業啦，因為我以往都係做 marketing 呢個行業啦。睇好多 data 咧，其實我哋好多時都係用，即係我哋自己去 interpret 啊。咁亦都慳咗我哋好多時間，因為我哋其實唔係做呢啲 analysis 噶嘛。咁但係有呢樣嘢嘅時候咧，其實你慳埋啲 software 添。我甚至乎咧有啲市面嘅 software 咧係做呢個 function 嘅。就係將啲 raw data 變 report 嘅啫，其實佢哋好簡單嘅啫。但係你而家其實呢樣嘢係 replace 埋個 software 嘅。係，即係你見到個功能係，其實就係中間會減少咗好多層咯。係啦，即係可以想象到。係。好多層。呢個位我都睇下，因為我覺得咧，除咗即係 Excel 同 PowerPoint 啦，我 Teams 嗰個都想講少少，因為咧，我突然間諗翻就係，咦，其實佢有個功能咧，都真係太方便啦，即係喺大家會議嗰陣時，咁係啦，好 shortly 去睇下可以同大家分享埋。咁等我係啦。咁呢個咧，大家又可以睇下究竟，如果喺會議上面又用咗 Copilot，又會係變成一個咩景象嘅？ It looks like you have a dentist appointment that conflicts with your weekly business review. What if you could do both? With Copilot, you can follow a meeting and catch up to see what you've missed, even if you can't attend. You'll get a notification in Teams when the recap is ready. You can see the content that was shared, detailed notes, and any action items. You see that one of your customers was discussed and want to learn more. You can use Copilot to ask clarifying questions, and it provides a detailed response. You can ask questions like why a certain decision was made, and it provides the context. You can even ask what other solutions were considered. And with every response, it provides citations with a snapshot of the transcript. It's a huge time saver. So that was pretty cool, but the real magic of Copilot happens during a live meeting. Let's say you're in a meeting with your team. You can ask Copilot to summarize the meeting so far. You can see how it summarizes who said what points were made, and it's really capturing the spirit of the discussion. And as the meeting progresses, you can check in on where people stand. You can even ask Copilot what questions were unresolved. It is just amazing to see this happen in real time. 係啦，即係基本上大家遲咗 join meeting 嘅，或者係大家係你想咁，即係原本要 drop minutes 嘅，已經冇問題啦。即係你遲 join 咧，你問翻佢，咦，佢幫你深入懷翻頭先發生咩事。最後啲 key point，例如成個
成個 meeting 嘅內容係啲乜嘢咧？大家又唔使作啦，去幫你去 generate 咁樣咯。好勁啊，好勁！即係其實個 software 係一路係 listen 緊嗰件事噶咯，係成件事佢已經係將佢變成文字噶咯，佢再 interpret 埋，即係你當佢係一個 copilot 嘅，係咯，本身 take 即 minutes 係你動咗個秘書喺度咯。係啦係啦，可以咁樣講啊，係啊。誇張，呢個真係好誇張，即係你基本上就係動咗個秘書喺度啦 and then 佢仲可以 read，因為我見到咧，佢係有一個 point 係寫住 mixed feelings 啊，即係呢個有一個人 raise 咗一啲嘢，佢對呢件事都係 mixed feelings 嘅咁樣，我見到佢頭先喺個 Copilot 嗰個 summary 嗰度寫咗，咁即係其實佢係 read 埋成個 facial expression 喎。或者佢哋講個 content 嘅時候，佢係 read 晒嘅喎，佢 read 晒㗎啦，基本上。哇！所以係即係你可以想像就係 Copilot 就真係有個本身你做緊嘅嘢，跟住佢有個人咁樣佢幫你就係 generate 晒平時你做嘅嘢，但係好快係啦，好 effective 嘅一個方法。好 effective。咁同埋Teams 呢個點解我會想講多啲，就係尤其是因為 hybrid working 啊，即係大家。如果喺 hybrid working 入邊，其實可能其中一個 concern 就係，可能大家開好耐會，然後又 job 好多，即係大家嘅 job 嘅 information 又唔同，會唔會 overlap 咧？咁但係按呢一個咧，就係可能咧，去到一個位就係，如果呢個真係推出啦，其實就係大家會覺得咁樣嘅 meeting 仲好，因為你如果 physical 嘅 meeting，咁你又要自己 drop minutes，但係如果你咁樣，你一個 hybrid 嘅 working mode，你用 Teams 呢樣嘢咧。咁就嗰個效率真係爭好遠咯，相對快咗好多，快咗好多，係啦。咁亦都翻去嗰樣嘢咧，真係會唔會即係 replace 咗啲人咧？真係係啦，呢個要再睇個情況咯，即係睇下到時開嗰陣時，因為我見到我見到 chatbot 有個。即係同事啦，有問話，Copilot 係咪 available in Hong Kong 咧？咁呢個可能遲咗入嚟，我再即係呢度都要重申，就係我哋冇一個 timeline 嘅，暫時係啦，冇 timeline 住嘅，都即係突然間出嚟就會出嚟咧，即係好似 ChatGPT 咁啊！突然間出咗嚟咧就出嚟啦。係啦，即係呢個位就要再睇，到時再 update 大家咁。好誇張，我真係覺得嗱，你都應該咁講啦。我哋差唔多咧進入去個 Q&A session 嘅嗰個時間，大家可以諗定啲問題打上個 chat room 度啦。咁隨着我哋差唔多去 wrap up 呢個 session 嘅時候咧，我亦都即係想問啊，嗱，我哋有呢啲咁樣嘅問題喺度啦，我哋亦都好驚呢個ChatGPT 或者係呢啲 AI 嘅唔同嘅變種咧，可能會 replace 我哋嘅工作啦。咁其實我哋點樣可以 upskill 自己，好讓我哋即係唔會被 outdated，亦都即係同時間我哋識得去利用呢個 technology，同時間亦都可以即係增值到自己，希望我哋可以轉型到咧。其實係呢個正咧，即係大家應該都會係好 concern 點樣去好似頭先聽你咁樣 upskill 啦，或者 reskill 啦，即係真係去轉型方面。咁呢度咧，我會好 shortly 去講，其實我哋按呢度嘅工作，尤其是我呢邊啦，其實都會負責好多嘅。我相信呢一個，我用一個 diagram 去顯示咧，大家應該會更加清楚。係啦，咁就係本身我哋 Microsoft 咧，其實係 for 無論學界又好或者工作嘅人士咧，其實我哋有提供一系列嘅 certification 嘅。咁可能大家都會諗就係，咁呢啲 certification 其實考咗有咩用咧？或者呢樣嘢係咪真係 relate to 咧？咁我會想 focus 咧就係呢一個紅色圈嗰度。咁因為我哋好強調就係，當然有一啲如果本身你係做緊 engineer 嘅。咁你當然可以考慮你見到上面一啲 role base 啦，真係好專業嘅一啲 cert 啦，去 verify 你自己嘅即係嗰個 professional。咁但係如果係 for 所有 discipline 嘅，for 例如話，尤其是我哋想每一個人其實都 accessible to tech 嘅話咧，其實我哋就有一啲呢啲嘅 fundamental cert 咧，就係一啲 basic 嘅 concept 去俾大家了解下呢件事究竟係乜嘢。例如我而家圈咗嗰3個咧，就係正係最多人啦，即係根據翻我哋嘅後台咧，其實最多人考同埋喺嗰個認證上面咧係最有效嘅，分別就係一個 AI 啦，當然咁同埋就 Azure 嘅就係我哋嘅雲端平台，就會教你點樣去利用我哋呢啲雲端平台去做唔同嘅，即係喺尤其是工作場所上面可以有啲乜嘢嘅 application 咁樣。咁呢度咧，大家即係可以見到啦，因為有啲時間唔係話太多，咁但係其實大家都可以上網去睇翻，其實相應你喺呢啲 certificate 入邊，你會學到啲乜嘢？我自己咧就已經考咗2個㗎啦，呢3個。咁當中咧，我覺得 AI 嗰個咧
我用完我學完之後咧，我覺得我完全係即因為你 ChatGPT 其實背後個 model 都係 AI 啫嘛，其實你就會了解到，我哋唔好淨係講 ChatGPT，呢個可能係 conversational 嘅 AI，但係更加多嘅，例如話而家一啲人面識別啊，係一啲機場上面佢去 detect 一啲唔同嘅人啊，其實全部都係 AI concept。咁點樣去了解更加多？點樣去做一個 upskilling 咧？咁我哋 Microsoft 就係喺呢一啲嘅 certification 認證上面啦，係 global 認證嘅，咁就希望可以俾到大家一個資源，係可以去考取咯。係我覺得遠嚟，即係以前嚟講咧，都仲係覺得件事好遠嘅，即係仲係覺得 AI 咧，即係一樣係好遠嘅事件嚟㗎，未去殺到埋嚟㗎。但係我覺得呢幾個月咧，真係好 feel 到佢殺到埋嚟啊！同埋咧，你俾我哋今日睇完呢個 Microsoft 嘅即係呢個 preview 啦嚇，呢個 Copilot program 咧，嗰個應用咧，如果你真係唔識嘅話咧，即係對 AI 一無所知嘅話咧，就真係開始係有啲驚啦，因為有好多識用嘅，或者可能係後生嗰一輩，即係坦白講後生嗰一輩咧，佢哋出嚟個工作個 workfield 咧，其實佢哋已經好熟個 tech 㗎啦。咁啱啱 grad 出嚟嗰啲，直情係可能佢哋已經係用緊你哋啲 Copilot 添啦，可能過幾年後咁。我哋都仲係未識嘅話咧，咁其實就真係落後人好多啦。咁基本上嘅 AI 嘅 concept 啦，即係你喺嗰啲 machine learning 啊、data 點樣去運用啊，去到嗰個 storage 啊，去到我哋點樣去個 facial expression 係點樣去識別啊，咁呢啲嘢都要知㗎。其實我真係覺得有好多 fundamental 嘅資料要知啦。咁既然 Microsoft 有呢個咁嘅 certification 嘅 track，咁啊更加係要 leverage 呢啲咁樣嘅 resources 可以去睇翻啦。係啊。咁阿 Frank 仲會唔會喺呢啲 fundamental 嘅 certification 有冇啲嘢需要補充啊？我最後啦，我即係當然其實咧，大家都可以上翻去就係我哋有個叫 Microsoft Learn 咧，其實佢係有啲免費，就係關於頭先 search 嗰啲 resources 嘅，係啊，即係嗰啲佢會考啲乜嘢咁樣。咁當然，但係如果你最後想考個認證咧，咁就要俾相關嘅錢啦。咁係啦，你 search Microsoft Learn 就會揾到。咁最後咧，其實我會想用翻我哋 CEO 嘅一個 closing 啦。之後就去 Q&A 啦，我相信。咁就係去到最後。好似我頭先一直都有講，就係其實有咗呢啲 tools，咁但係我哋更加就係要知道究竟我哋本身有啲乜嘢嘅強項，係本身可能 AI 未必而家去做到嘅。咁而呢一啲嘅強項，我哋點樣喺慳咗嘅時間方面，我哋可以去善用翻呢樣嘢咧？Human intelligence 係緊要嘅，我哋尤其是當我哋有咁多嘅科技嗰陣時，點樣更加了解到每個人其實喺能力上有啲乜嘢係 AI 取代唔到咧，而喺工作上可以大放異彩咁樣咧，係啦，咁呢個就係我嘅即係呢度嘅 ending。多謝你啊，多謝阿 Frank 嘅分享啊，今日好 fruitful 啊！我亦都覺得係即係由 tech 嘅結合啦，同人嘅結合啦，我哋嘅思想嘅結合啦，其實係正向啲嚟講咧，其實我哋係矜貴咗嘅，即係因為我哋做嘅嘢咧已經唔耗，即係可以唔耗咁多時間啦，亦都係簡單嘅嘢已經可以俾 technology 咧去取代到做到啦。咁我哋咧亦都可以矜貴啲去諗下啊，有冇啲乜嘢 high level 啲嘅嘢，我哋可以啲 decision making 嘅嘢，我哋可以做到嘅，而 so that 咧我哋可以 focus 我哋嘅時間去做嗰一啲嘢。咁啊，我哋隨着咧就有 Q&A， 有啲已經有啲問題入咗嚟啦。咁呢個其實講得幾好嘅。阿 Frank 啦，個 Teams Copilot 嗰個 meeting note function 會唔會講 Cantonese 有？即係如果你 Cantonese 係咪可以識別到咧？即係唔同嘅文法啊，我相信應該可以嘅啦。我相信應該一後可以嘅，但係你暫時因為即係啦，而家都未即係咁多間企業應用到咯。即係好似例如話本身即係大家一開始 ChatGPT 呢啲，其實中文嗰個 function 嘅 support 都少噶嘛。咁而家如果大家用就算出邊都好啦，其實都會多咗咯。咁所以因為我哋 GPT 都有啊。其實係有中文，不過佢可能唔係，即係佢未必係廣東話中文咯，即係可能突然間會變咗文言啲，或者可能即係寫翻一啲文法啲嘅字咯，就唔同係你話口講咁樣咯。Cantonese 係有少少唔同嘅，咁但係我相信呢個都係時間去 learn 嘅啫，你俾啲時間去 learn 應該會 learn 到。係啊，另外一樣嘢啦，嗰啲個 certificate 啦，頭先所講嘅 certificate 嘅價錢係點樣睇㗎？
其實咧呢一個如果因為咧嗰個價錢其實會浮動嘅，即係每年嗰陣時嘅時段啦。咁而家咧我冇記錯啊，即係如果記錯即係呢個戴個頭盔就係應該係$99US 一張嘅。係啦，咁因為暫時啦，其實我哋學界嗰邊咧就會有多啲嘅一啲優惠啦。咁但係如果按例如我所知啦，即係有啲嘅如果做緊嘢嘅在職人士啦，其實可能會係公司 sponsor 啦咁樣去考。咁但係我相信其實頭先我一個即係一個咁樣嘅 framework 啦，其實有好多都係好楞住而家嘅 trend 同埋大家工作會需要嘅 skills 咧，其實都係可以去 prove 到。咁係咯，即係就係呢一個位咯。唔貴啊，唔貴，即係你$99美金 work towards 都係唔貴咯，1000蚊，使唔使啊？係咯，1000蚊。差唔多啦，差唔多係。唔貴啊，唔貴。係因為即係你識個 course 咁 take 唔貴啊，係啊，幾耐㗎？呢個係 self-paced 嘅，係 self-paced 即係你自己去根據翻嚟，即係你溫得快嘅，咁你就可以去即係直接考咯。即係我哋呢個就冇話 instructor lead 咁樣去做嘅。OK， 即係自己 review 翻，咁你想睇慢啲又得，睇快啲又得，你開咗就 OK 㗎啦。係啦，因為即係大家個 flexible 啲咯，即係 for 做啲人士嘅。OK，嗱，大家都爭取呢段時間，即係如果有問題嘅話咧，就擺上去個 Q&A 或者個 chat room 度啦。因為點解咧？因為我哋好難捉到啊 Microsoft 呢邊代表可以講得到俾我哋聽，好難捉嘅。咁啊喺Are there any AI training for workers？呢個都想知，其實係點樣 adopt，點樣可以 adopt to work 啊？即係嗱，你有呢個工具喺度啦，咁你都要知道點用噶嘛。嗱，你 AI 還 AI 嗰個係base knowledge 一 fundamental 啫。咁但係你融入咗去嗰個你個 Copilot program 嘅時候，會唔會有一啲嘅即係 instructions 俾到佢哋教佢哋點用，或者教佢哋點樣去發出嗰啲指令啊？呢個有兩個 update 嘅。首先就係如果按 certificate 啦，我用 certificate 入邊咧，如果係要好 specific on ChatGPT 或者 Copilot 嘅 content 咧，而家係未有嘅。咁但係我哋即係呢個 framework 係會不斷 update 啦。咁相信呢個都係不久之後嘅事。而第二個位就係有冇一啲 training workshop 咧，其實係有嘅，因為如果有了解嘅話，其實我哋 Microsoft 咧有唔同嘅一啲 trainer 嘅 certificate 啦，咁嗰啲 trainer，所謂 trainer 就係佢哋會幫我哋做唔同關於我哋 tools 嘅 training 啦。咁我冇記錯咧，其實我記得我哋有啲 training 咧係專做 prompt engineering 嘅，係啦，即係教人點樣，好似頭先 Kenny 你咁樣講，點樣去寫 prompts 咁樣啦。咁但係呢個我暫時就冇相關嘅 link，係因為呢個係我其他同事去負責。咁但係如果有冇咧，而家市面係有嘅，係有呢啲 workshop。咁我估個 skill set 話最緊要應該都係呢個 prompt engineer 啦，即係點樣去做 prompts 嘅話，即係 at this stage 嘅。另外有一條問題就係如果我唔係 engineer user 嘅話，係啦，有啲咩 fundamental course 咧？即係最入門啦。其實呢三個咧，我可以講翻喺學界上面咧，大學生同中學生咧都係已經考緊呢三個噶啦。即係我哋已經考緊呢三個。考緊噶啦，其實我哋同我可以俾埋個數據，我哋呢3年啦，我哋已經多過1萬個學生係已經考咗嘅。死啦！我哋真係唔夠佢快。係嘅，我哋我主要即係我呢邊都係一個主要嘅負責，即係喺唔同高等院校啦，中學入邊啦，就係去俾學生去考呢樣嘢。咁當然我哋有好多 partner 係幫我哋做呢樣嘢嘅，係啦，即係一啲 hands-on 嘅嘢咁樣。咁但係如果覆返 Catherine 嘅話咧，放心 non-engineer 咧，下面 fundamental 嘅所有 course 咧，都只係一啲 MC 嘅題目，係冇應用，即係唔會需要特曲嘅嘢嘅。我自己考完，我覺得係 AI 嗰個係明嘅，即係易明嘅，其實好 OK，即係生活化例子咯，好多咁，所以係可以即係如果你真係想 take 第一個嘅，咁我會建議 AI 咯。咁然後其他 fundamental 其實都唔難嘅。好啊，咁啊，
好啦，時間又差唔多啦，咁啊好多謝阿 Frank 啦，咁就好多謝各位嘅 participants 嘅參與啦，咁即係頭先都引用阿 Frank 嘅一句就係話，即係其實人咧其實係都仲係緊要啲嘅，咁啊喺雖然個AI 嘅 technology 嘅盛行啦，咁亦都即係隨着好多唔同嘅科技盛行啦，咁我哋人嘅諗法、人嘅指令都仍然係非常之緊要嘅，咁啊再一次咧多謝大家嘅今日嘅參與啦，咁希望下一次咧又可以喺呢個空間咧喺 Jobs DB 嘅 Chill and Learn Session 咧見到大家啦。好 ，thank you 大家，拜拜，拜拜。